睇熔岩表演，睇極光。佢好似一條風暴咁啊！去咗 Lava Show 係睇熔岩表演。南岸嗰度有個叫 Vic 嘅地方，嗰度係第一個啦。咁呢個就係第二個起嘅，都係睇人攞嗰啲熔岩，跟住凝固咗，佢再煲翻佢，跟住喺度表演，同埋會介紹一啲火山嘅知識啊、歷史俾你。佢呢度全部都係呢啲火山爆發嘅 postcard。拉花杯又要做，火山灰賣，就代表你去火山嘅時候執翻啲咧，你就可以慳翻呢個990蚊。呢個咧，如果你有買 premium 門飛，就會送你一粒。咁我哋有冇買 premium 啊？冇，我哋買普通。呢度冇劃位啊，所以一叫你入嚟嘅時候咧，你就可以快啲入啦。咁就霸最靚嘅位。我哋就喺正中間。睇 show 嘅時候要戴眼鏡，唔知點解，佢係個熔岩唔會彈到我哋嘛。如果你買 premium 就係坐喺上面，佢就會送你一杯酒，同埋有得入去佢後邊睇佢整熔岩嘅攪拌機。Now we have these two types of lava flows in Iceland called Akka and Pahoihoe. So we're going to be having a Pahoihoe lava flow here today. It's this very smooth, silky flowing lava, like super bright orange glowing and very, very hot lava. And we can play with it. Akka, that would be the opposite. It's like the lava you see in nature by the roads when you're driving from the airport, even. You can see this crunchy lava on the sides of the roads covered in moss. Is the lava ready? Yes, perfect. Really? Great, perfect. Thank you, Mate. Bye-bye. Lucy. Iceland is one of the most active volcanic places on Earth, with a significant eruption every 3 to 5 years on average. Fluid in the form of bubbles. This here is what we call Palais hair. Here as well. Still pretty much That's just the lava cooling down. I'm gonna check the temperature just about where we put the ice on top earlier. Let's check this piece here, how hot it actually is. 276 degrees Celsius, 530 Fahrenheit. Then we can check how hot the lava is, maybe 714 degrees Celsius, 1317 Fahrenheit. But I can break these tiny lava bubbles we had before, and they clear. Wow. I know, thank you. 我哋啱啱睇完個 Lava Show，你覺得點啊？我覺得好值得睇喎，其實即係你平常冇機會見到熔岩啊嘛，佢喺佢後台煲煮變翻真正熔岩嘅溫度之後，再做一個 show 俾我哋咯。佢流嗰啲熔岩嗰陣咧，佢就會熄晒成間房嘅燈啦，即係個熔岩一流落嚟嘅時候咧，就完全成間房都乾晒咯，即係你開始就覺得好熱好熱，因為佢中間會經過一塊冰嘅，啲熔岩一掂到冰嘅時候咧，佢就會開始產生氣泡，即係佢就會凝結啦，即係佢就會變咗玻璃。佢用咗塊紙啦去模擬，如果你人手掂，就算係凝固咗嘅熔岩，佢已經變咗黑色，唔係橙色嘅熔岩會點？即係佢一擺張紙落去咧，個張紙都係即刻紅紅火咁樣着起咗，超恐怖。佢就話嗰個其實就係你嘅手指啊，所以千祈唔好掂，你會即刻着火。仲會介紹火山爆發造成呢啲黑沙嗰啲過程。我覺得如果你係頭先睇完呢個 show 再去黑沙灘，可能你會更加感觸，你會覺得哇，原來我哋去嗰啲地方全部都係由火山爆發造成嘅，你會覺得好神奇啊！都會睇到條片話俾你知火山爆發嘅歷史啦，佢會攞支棍係咁玩嗰啲熔岩，我覺得好得意咯。你會發覺原來佢會用啲熔岩嚟整玻璃喎。最尾嗰個主持人講咗個 fun fact 俾我哋聽，人係唔會沉喺熔岩入面，因為熔岩嘅 density 係遠比人高，所以咧如果你跌入熔岩嘅話咧，你係唔會沉落去，即係你唔會好似遇溺咁樣咧浸咗喺啲熔岩入面。
所以你係一定會直接着火死咗。我哋依家就去睇極光。我哋今次去睇極光係報 Bus Travel 嘅團。我哋依家驟眼睇上去咧，仲有啲雲，希望咧我哋去到極光嗰度咧，就即刻萬里無雲，咁我哋就可以睇到滿天嘅極光啦。因為今日嘅極光指數係高，但係如果俾啲雲遮住咗就太可惜啦。我哋到咗第一個點啦，好似都有啲雲遮住咗。我哋依家正對住北邊，我哋就慢慢喺度等。佢就喺個雲嗰度，就你用眼睇就睇到啦。佢好似一條風暴咁啊，喐下喐下咁嘅。冇帶燈嘅話咧，都可以用手機嘅閃光燈頂住。我哋仲要冇腳架，蒙到阿媽都唔認得。我仲用咗電話影啊，你睇下。佢喺正我頭頂啊 Oh my god！我哋冇腳架都影得勁清楚喲，佢超大個啊！今日啲北極光，佢真係好似咧人哋嗰啲片入邊嗰啲嘢，嘟好似嗰啲音符咁樣飛嚟飛去嘅感覺。但係蒙蒙地都影得清楚啊！如果有大腳架，一定更加靚。太精彩啦，簡直係極光大爆發。我哋今日嘅 KP Index 就唔算高，其實得3單。今日係咁多日，我哋嚟唯一日係 clear skies 啫，所以我哋今日睇到好多嘢。個導遊話，如果你想睇到唔同顏色咧，真係要去到紫色啊嗰啲嘅話咧，就要去到真係好高，可能去到7啊咁樣嘅 KP Index 先會見到。KP Index 係咁低嘅話咧，就通常就係會見到綠色。所以我哋今日都就係見到綠色同埋少少粉紅色，好開心啊！係我見過最大嘅極光啊！如果我睇我哋芬蘭嘅片，我哋都見到極光啦，但係都係好遠停咗喺度嘅事啦。但係今日係真係見到佢喐嚟喐去喺頭頂咁樣飛走嘅感覺，好震撼。三腳架變咗真係三腳，1、2、3。真三腳啊，報廢咗啊！嚟呢度呢都唔使驚冇得去廁所啊，佢呢度係有廁所嘅，但係佢未必每次都係停呢個位。我哋已經喺度留咗大概9個字左右啦，依家係11點40分，唔知仲會唔會去下一個 spot。本身諗緊應該會去2至3個 spot，但係佢留咗極耐。我覺得如果相比起芬蘭同埋冰島追極光嘅話，我比較中意芬蘭追極光嗰啲。佢係真係帶我哋去周圍咩都冇嘅地方，就會去睇極光，嗰個氛圍真係好好，又有燒烤食啦，佢會燒香腸俾我哋食，所以個感覺成個體驗，我覺得芬蘭好過冰島。又有啦，去追極光哦，呢度有啊，呢度都有啊，見唔見到啊？呢個條綠色啊，哦，成條綠色啊，追極光小隊。手動等3秒 ，Kevin。好凍啊！依家係2度啊，一啲都唔似2度咯，應該似-10度，超可怕。我哋又翻嚟呢度啦，我哋今朝先嚟咗呢個國家公園，我哋依家原來喺國家公園隔籬。耶！翻到嚟啦！我哋發現咗一個超市有得賣嘅杯麵，幾好食。佢係冬陰功味杯麵啊！我哋追完個極光團，而家已經係2點。我哋好彩啊！我哋今日追到極光啊！但係就係爆發咗一次咋，本身個導遊以為會有第2次，但係都冇，之後就翻咗嚟。但係個導遊話，今次嘅爆發係成個月最犀利嘅。尋日天氣差到要取消埋添，點知今日就可以見到咁大嘅極光爆發。但係今日就係去咗一個 spot，有少少可惜。可能個導遊覺得呢個 spot 會睇到第2次，所以佢就一路停喺度，但係都陸續都有見到極光嘅。我哋10點出發，之後大概1點半翻到市中心。聽日嘅話應該會係 City Walk，喺市中心行嚟行去食下好嘢。而家佢走咗啊！你寫咩啊？我寫日記先，錄低去咗啲咩地方。一俾貓貓食邊走，好懶啊你。佢唔中意你啊 Last day 啦，我哋喺最後一日先第一次見到日光日白嘅雷克雅未克啊！每一日我哋都去嗰啲 tour 咁，所以我哋每一次去都係天黑。但係我哋今日終於第一日喺市中心見到陽光啊！我哋行緊去 Cafe Loki 去食羊湯同埋豬腳嘅羊板，佢叫 lamb shank， 即係羊髀豬腳嘅好大羊。嚿嘅咯。我前面嗰度就係其中一個景點啦。好靚啊！佢呢度啲樓成日都5顏6色，同埋佢呢度就算5顏6色，佢都好乾淨啦，所以影出嚟好靚。
就喺個教堂嘅對面。Go， 有啲黑麥麵包咁啦，有魚啊。但係我哋係為咗呢個 lamb shank 勁大隻咯，同埋為咗食呢個黑麥麵包雪糕，唔知係黑麥麵包味定係入面有黑麥麵包，所以想試下，未食過。佢都有呢度大名鼎鼎嘅羊湯，佢仲有得食鯊魚，一次過都晒啦。呢個係羊髀，呢個係羊湯，黑麥麵包，黑麥麵包係跟個羊湯同埋黑麥雪糕啊！你試下個黑麥雪糕先啦，我驚佢溶。點啊？係黑麥味定係有黑麥喺？好似一個黑麥麵包嘅感覺。佢下邊好似真係一個黑麥麵包咁樣，但係好好食嘅，佢個味係好夾嘅。好硬喎佢。佢個雪糕似係焦糖味多啲，即係再撈黑麥麵包碎。個雪糕係軟腍嘅，但係因為佢中間有好多黑麥麵包碎咧，搞到佢食個雪糕都好煙煙韌韌，好食喎呢個黑麥雪糕。點解呢度唔盛產呢個雪糕？再嚟試下呢個黑麥麵包，上面應該牛油，冇味牛油。黑麥麵包好乾啊，就咁食。我覺得如果想食黑麥麵包，呢個好食好多，因為佢濕濕地有啲雪糕。如無意外就係最後一碗羊肉湯啊！呢度啲羊肉湯我真係幾中意飲。我哋每日都有一碗羊肉湯，最尾翻到去就冇得飲啦，所以要飲盡佢。呢碗羊肉湯，佢感覺嗰啲料啊，嗰啲粒都會大粒啲，我切試下先。都係嗰陣味，不過好飲。呢個羊肉，好腍啊！望落去。咁多人食過最好味嘅羊肉，佢羊味好出啦，入邊好多肉汁，好嫩，同埋佢仲有薄薄嘅一層脂肪咁樣，好好食。羊肉湯都會有少少呢個味咯，所以佢基本上羊肉湯都係佢用啲肉汁嚟做。呢度咧可以咁樣影相，之後喺嗰度咧低頭上嚟就可以影到個教堂同埋隻狗汪汪汪。你坐喺呢度之後咁樣低炒你上去，踩都上去。算啦，咁我就咁同你影教堂好唔好啊？芬蘭啲嘢食仲有一種明明唔係嗌咗好多，但係不知不覺就食到好飽嘅感覺，好神奇。我哋啱啱嗌咗佢一個明，即係嗌咗一個細羊湯，再嗌個雪糕，飽到黐咗線。喵！點解成日喺街度好似都有啲有主人嘅貓行嚟？喵！嚟咗湖邊，勁多鴿啊，真係勁舒服，可以買麵包過嚟餵佢哋，佢超大隻咯，呢度啲鴿。佢係海鷗同埋天鵝。呀！佢哋落晒水啦！呀，小鴨鴨啊，知唔知天鵝係點嗌啊？佢係咁樣嘅，佢返嚟啦！佢又落水啦！佢唔理我，我都唔理佢啊！分享下我哋食咗3日早餐嘅麵包，麵包超好食，我哋每日嘅早餐都係佢，最後一日都係佢。我哋係食呢個15號羊火腿、芝士、生菜、fried onion 同埋佢嗰個唔知乜嘢 sauce。我第一日趁熱食啊，哇，好好食！啲肉汁啲羊咧流晒啲汁出嚟，超好食。嗰間對面又係超好食呢個 pita with lamb，pita 就係佢嗰個包。超好食啊！呢間嘢認住啦，超讚！嗰啲油脂好似好正，個羊好似嗰啲燒烤味嗰啲羊，佢話孜然味好食，我中意孜然。整佢嚟講都係嗰個劇巴醬味。買到早餐跟團一流啊！我哋依家咧就翻酒店拎行李，就要出發去機場啦。用個熱狗嚟完結我哋今次嘅旅程。我今日5日4嘅旅程就到呢度啦。如果大家想睇嘅關於歐洲或者我哋英國周圍玩嘅嘢，就記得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like、comment 同 share 俾你朋友睇啦。我哋下集再見，拜拜。